各位同大家講一樣嘢，我飛之前我係剪唔晒條片嘅，做咗咁長成個鐘啊要。點剪啊 ？Hello， 我係 Yui。月尾嘅時候我就會同屋企人去旅行啦，但係我本身諗住出一條片嘅，喺去旅行之前，所以我諗住我橫掂我都剪唔切呢條片噶啦，不如我拍一條片再剪過啊。好似邏輯唔係幾啱喎，不過唔緊要，反正出得切。喺前排我就喺 YouTube 上面見到好多片咧，就係講一啲 creator 佢哋嘅收入啦，佢哋一個月賺幾多錢啊，佢哋係咪生活好辛苦啊？咁既然今日呢條片冇咩任何嘢可以講，不如就講下我每一條片賺咗幾多錢啦，好冇 ？Let's go！ 各位，呢一條片就係我 YouTube 上面最多人睇嘅片啦，就有39萬人睇啊！哇，有啲塵喺個 mon 度喎，真係污糟啦！觀眾用咗接近3萬個鐘睇呢條片啦，而大家最關注嘅就係收入啦，總共賺咗7400蚊左右，冇錯啊！一條39萬 view 嘅片咧，都係得7400幾蚊。而呢條片嘅前期同後期製作咧，總共加埋起碼都超過1個星期。所有呢條片用嘅支出項目咧，我都打晒喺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。最多人睇嘅片咧就講完啦。第二條我係講我嘅 DSE 分數啦，總共有10萬 view， 有5000幾個小時嘅即係觀眾睇咗，但係咧。收入係0嘅，因為呢條片我係用咗有版權嘅音樂。至於點解有版權嘅音樂我都唔知呢，就係因為唔知點解 YouTube 嘅系統呢係喺我出咗呢條片之後，佢先同我講話我用咗有版權嘅音樂。而嗰時呢條片已經係俾晒人睇啦，所以我冇可能就鏟咗條片再 upload 過咯。第二條最多人睇嘅片呢，都已經冇晒收入啦。快收講埋第3、第4條片，好早期嘅片啦，我係計錯咗自己 DSE 嘅分數，有6萬幾人睇，但係得200幾蚊嘅啫。出呢條片嘅時候，我仲係一個好細嘅 channel， 就真係得幾百訂閱咁樣嘅啫。香港旅遊特種兵嘅最平住宿，總共有6萬幾 view 啦，總收入1000幾蚊。所以頭4條片加埋嘅錢咧，都唔夠1萬蚊嘅。而我呢個 channel 就啱啱踏入1週年啦，每個月就呢個收入咯。所以而家有好多人就話我要拍片創業，我要做 KOL， 只要做得起嘅話咧，我就發達噶啦。之後只不過用咁樣嘅收入嚟到維持全職，唔知大家又捱唔捱到呢？嗱，大家唔使道理我，因為我係有收入噶，我係有另外嘅工作噶。所以新嚟嘅觀眾，其實我不嬲都有接開 freelance 嘅剪片剪接啦，就幫人哋拍下片啊，剪下片咁樣，多數都係剪片。IG 大家睇到嘅片啦 ，artist 嘅片啦，都有好多嘅，所以我係維持到收入噶，大家唔使擔心我。我有手有腳。Fuck！ 我部相機拍下冇電添，唔記得咗叉電。橫掂我呢條片咁短呢，不如我就一齊同大家開箱下我直播嘅房間係點樣噶啦。因為我前排就係咁開直播啦，終於，各位，呢一間就係我直播嘅間房啦，亦都係我同我阿哥住嘅一間房啦。就我瞓上面，我阿哥瞓下面嘅。然後因為我阿哥其實搬咗出去住嘅，所以我有時就會劈我啲嘢落去佢張床嗰度噶啦，哈哈。欺凌佢。呢一個就係我直播嘅位置啦，係咪好骨子呢？因為阿哥長時間其實都唔喺屋企啦，所以其實好多塵，而我又冇諗過打掃。開個窗簾先，哇！呢眼燈同埋呢眼燈咧就係攞嚟打燈用噶啦，因為呢間房嘅燈咧係好奇怪嘅，兩隻色嘅，唔知點解。而我就用咗一啲好土炮嘅方法啦，嗰條索帶索住一個自拍棍，然後攞實咗一眼好平嘅深水埗嗰啲打光燈。呢個夾咧就可以夾住個窗花，就可以做一個簡單嘅自定攝影棚咁樣。所以其實成個窗花我都要掛咗我自己要用嘅嘢咯，係咪好吸引呢？然後呢一部係我人生第2部相機，佢係 Sony 嘅 A64，後面我就買咗支棍去固定佢，所以其實佢好穩陣嘅，佢係冇唔喐嘅而家。而我直播就每次都係坐喺度對住鏡頭同大家一齊直播講嘢咯。呢一個就係直播模式啦，係咪好吸引呢？總共加埋價錢都唔使好貴嘅啫。但係其實我真係未好熟悉點樣直播，自己都係直播嘅新手啦，好多嘢都要自己慢慢摸索下。即係好似之前直播同大家一齊拍咗條片啦，但係最尾係用唔到嘅，因為我發現自己第一次直播嘅時候，我講好少嘢，成條片係用唔到，所以我就唔出啦。而呢間房咧係我大哥嘅，因為佢搬咗出去住好耐，所以入邊嘅就唔拍啦。呢一張台咧差唔多買咗成個月左右噶啦，係諗住換咗入邊嗰張黑色台嘅，咁可以有張新嘅台啦，同埋多啲空間去做直播咯。不過一路都冇換到，因為屋企人唔得閒。同大家分享一樣最近好離譜嘅事情，就係呢筒糖啦。咁我同老母就喺 Lamco 度玩咗陣啦，玩咗100蚊啦，跟住夾咗啲3筒糖啦，啲包糖啦。咁呢筒糖你唔好見到佢咁大盒喎，因為入邊咧，入邊其實係得2包呢啲糖嘅啫，1包得咁細包嘅咋啊！我就係覺得呢個世界實在太多騙案啦，即係電話騙案啦、交友騙案啦，估唔到食糖都有騙案喎。Fuck。
What you doing 美國糖？係啦，仲有一樣嘢想要求大家幫下手嘅，就係因為我開咗一個 Discord group 啦，就係呢個，咁係我攞嚟直播用嘅，見面到 call in 啊，咁我就開咗個咧收集大家嘅房間嘅圖片啦。因為喺香港其實每一間屋都好細嘅，所以我就好好奇我嘅觀眾究竟佢哋嘅房間係點樣嘅咧。咁我就大概收集咗一大堆觀眾俾我嘅圖啦，雖然有啲喺度搞事啦，乜嘢垃圾房啊嚇！歡迎大家喺上面 share 下你間房係點嘅樣，咁我就會拍一條片同大家一齊 review 一下，係會拍片嘅。所以如果你間房想做 KOL 咧，非常之推薦你 send 佢上嚟。最後一樣嘢我就開咗會員，同埋設計咗一啲大家可以用到嘅勳章啦。就加入會員之後1個月、2個月、6個月、12個月就會進階咗唔同嘅 level 噶啦。呢個就係銅牌、銀牌、金牌、白金。全寫，跟住呢個我都唔知點講啦。你有命生存到24個月先算啦。跟住呢啲圖咧，你就可以喺我條片度留言啦，同埋直播嗰時用噶啦。加入咗會員嘅話，同埋另外都會有會員片出嘅，大概就1個月可能有幾條到啦。不過都唔係啲咩大製作，因為都係純粹想分享我嘅垃圾 vlog，同埋拍下膠咁樣，就係咁樣啦。呢條片我都唔知拍咗啲乜嘢，其實通常呢啲片咧都係好多人睇嘅，唔知點解，好多人中意睇呢啲無聊嘅片咧，即係完全冇任何題目可言啦。亂拍一通嘅片咧，通常都好多人中意，就係咁。拜拜。